喺開始之前呢，又戴翻個頭盔先。上集呢，佢就講咗呢個啟德零售館啦。咁今次呢，就順手介紹埋啟德零售館二期裏面有一間叫鐵牛嘅台灣麵嘅。咁始終算係新嘅鋪頭啦，環境都相對嚟講就企理啲、乾淨啲咁樣嘅。咁呢，佢啲卡位比較窄，餐牌乾淨，睇得出有心思整嘅，因為佢連鎖嘅。唔知咩原因呢，個晚市好靜，可能當日呢冇咩特別活動咁樣啦。第一個嚟到嘅呢，就叫手沖散散牛肉麵，價值就88蚊嘅，可轉埋新竹米粉加3蚊。嗱，一上台非常吸引嘅，佢有個火爐啦，興住個水煲咁樣，個水煲就係嗰個牛肉湯啦，問你死未？咁你發覺呢啲牛肉鋪好晒嘅，其實一嘢車個湯落去呢，就好快咁就熟得晒噶啦，亦都可以即刻食嘅。想幾熟呢，亦都可以自己控制嘅。但係呢，我就啱啱中意熟到8、9成咁樣啦，見到少少紅色。咁因為佢用安格斯牛肩啦，好大塊，食落呢好重牛味，冇多餘嘅脂肪，勁軟腍勁嫩嘅，有種幸福感呢，叫成塊食啊！呢塊就滿足到我啦。咁呢個湯呢，可能因為係用牛骨去熬啊，咁所以呢，佢牛味特別濃嘅。咁加上呢個新竹米粉呢，亦都非常之索汁啊！咁呢，索晒成個牛肉湯呢，你真係唔知點咁嘅。嗱，至於蘿蔔呢，就清甜啦，冇渣啦，又索晒啲牛肉湯啦，一流啊！佢仲有炸蒜同埋雪菜啦，咁其實撈埋一齊食呢，個配搭好特別嘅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嗰樣嘢就叫做蜜汁雞髀便當配海苔芝麻飯，價值就79蚊嘅。咁前菜方面啦，有泡菜，有一堆唔知咩粉、蛋餅，仲有一碟仔雜菜啦。咁呢泡菜呢就好韓式正常泡菜啊。咁呢一堆唔知咩粉呢，就有啲似乾炒牛河嘅。個蛋餅係凍，唔算濃味，正常啦。最後呢個少少炒雜菜呢，幾清甜。咁講翻個飯上面啦，有紫菜好似落咗啲味素咁樣嘅，好難唔好食。雞髀呢就炸到好脆口嘅，咁呢肉汁就好鮮嫩，好多汁，好滑嘅。醬汁呢有種叉燒蜜糖嘅感覺嘅。好啦，跟手就係呢個啦，有事後紅豆奶茶，價值38蚊，呢個唔錯。好，我哋點咗小甜，紅豆味好突出，珍珠非常煙韌，有咬口，整體感覺唔錯。所以呢，就去咗第二次啦。好啦，第二次嘅第一道菜就叫鐵鍋豐盛牛肉便當配海苔芝麻飯，價值88蚊嘅。點解我哋次次都配海苔芝麻飯呢？我都唔知。一上台呢，儀式感滿滿嘅，即場幫你點火，有啲有路咁樣嘅。咁前菜冇乜特別啦，同上次差唔多嘅。咁係多咗個老豆乾啊，完全唔鹹嘅。豐盛牛肉便當有金錢展啦、牛肋條啦、牛筋啦、蘿蔔啦、紅蘿蔔咁樣啦。香港食開嗰啲牛展係一片一片嘅，呢度呢，我話俾你聽不得了啊，成條上嘅。估唔到呢，佢咬落唔柴啊，咁呢反而好鬆化入味啊。咁牛肋條呢，大大嚿，又好腍又唔會太爛，即係啱啱好適中咯，唔似咬橡筋咁啊。喂，最正係個牛筋啊，煮到好腍啦，但係又有少少咬口，你真係幾矛盾啊！你睇下，連蘿蔔都燉到啱啱好嘅，問你死未？因為入口即化，散晒已經。咁呢個呢，叫鐵牛牛肉麵啦，半斤半肉，78蚊。咁加咗3蚊，好似上次一樣啦，都係轉咗新竹米粉嘅。一上台呢，就聞到好香濃嘅氣味嘅，筋肉呢，都係入口即化嘅，一啲都唔柴。真係好怕呢嗰啲牛呢煮到好老啊！哇，好似食肉絲咁樣啊，冇陰功。咁跟住嚟緊呢個就係叫櫻花蝦粉絲娃娃菜。點呢個呢，其實都係諗住食菜嘅，冇諗過佢會比想象中出色咗咁多咯。成個菜呢，好鮮甜，食得出呢食材係新鮮嘅。食到櫻花蝦嗰時呢，又有鮮味喎。突然之間俾我諗到一段陳年嘅往事。有位朋友，我哋去打邊爐，佢加啲甘蔗水落去，攞嚟做湯底，話煮菜會甜啲喎。不過 by the way，嗰種甜呢，同呢種甜真係冇得比，呢種係清甜嘅。咁下一個呢，就係木魚炸豆腐。
外皮炸到好脆好脆嘅，一夾開咧就見到好多煙熱辣辣嘅。外層咧就會用木魚碎包住嘅，入面咧豆腐咁滑咁樣咯。係啊，但係又因為用咗木魚碎咧，所以個感覺比較健康少少嘅。配埋個青瓜絲一齊食啊，去晒啲油膩感啊。飲品咧就正常噶啦。呢度收加一嘅，但係店員呢個態度好，食過2次質素穩定。另外咧 Food Court 嗰邊咧都試過幾間食物，但係唔好抱太大期望啊。正常發揮食物，你出面都食到嘅。零售館1期2樓有一間叫古早台屋，好多 Food Court 都有佢嘅。台灣擔仔麵配茶，價值60蚊。呢個呢就有啲似陽春麵嘅，然後有蝦仁啦，同埋半粒滷蛋，6歲咁樣咯。個湯算入味嘅，但所有食物夾埋都唔係太夠味，可能因為分開煮啊。好，呢個就叫肉燥湯青菜，價值18蚊，正常，但少少重手咗咯。好，再嚟就係花鮮甲，咁就嗌咗一個鮮炸魚花甲粉。嗱，呢條炸魚咧係用咗黃花魚嘅，配埋個茶，價值89蚊。條黃花魚咧炸到好脆口嘅，炸得啱啱好，所以幾香口嘅，冇咩調味，味道係正常嘅。花甲咧都算新鮮，但係好細隻，好彩冇食到沙啫。如果唔係真係搞唔掂啊！粉絲就吸晒嗰調味料啦，所以好食，少辣。但係因為蒜味好重咧。蒜味配得呢啲嘢呢，基本上都唔會難食噶啦。不過食完呢，就要委屈啲食客聞我一口臭，聞10分鐘咁樣咯。以下呢間呢，就係蝦麵店。好，第一個就係鮮班蘭椰漿飯配炸雞髀，價值90蚊。佢包咗啲咩呢？包咗可樂即係汽水啦，同埋腐乳通菜嘅。呢個雞髀呢，出乎意料係生炸嘅，炸得啱啱好，皮係脆噶啦，入面多汁。同埋嫩嘅，完全唔柴。至於椰漿飯呢，唔肯定係咪正宗，但係應該有改良過，配合我哋香港人嘅口味嘅。食完呢，完全唔覺得辣。另外呢，配佢個辣醬呢，仲要好食添，陰公。嗱，通菜正常。炸雞翼價值25蚊，雞翼算大隻冇毛，不過得3隻。味道嚟講呢，係雞髀贏咗嘅。第3樣嘢就係藥膳肉骨湯麵，價值90蚊。包呢個班蘭香茅茶，個湯似滷水味，重花椒八角，舊排骨咧整到好似玻璃肉咁款，好靚啊陰公。如果淨瘦肉咧會比較柴，因為佢有少少肥膏咧就好食好多啦。咁麵質咧有少少似油麵，冬菇非常厚身，有味，好好味。好，跟住咧就係馬拉盞一口蝦多士，有3件嘅。呢個蝦多士相對嚟講就細粒啲，蝦膠都算大嚿，味道好一般。點咗醬會好食啲咯。班蘭香茅茶咧會有少少呢個味覺衝擊，香茅好出。如果對香茅冇興趣嘅咧，就盡量唔好點啦，或者食唔到嗰啲朋友仔。今次咧就講住咁多先啦，驚大家睇完眼瞓啊！記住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麻煩你幫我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啦，仲有 subscribe 啊！多謝各位老細。如果有朋友、有同事或者有親戚朋友、姨媽姑姐，記住叫佢哋幫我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，唔該晒。多謝咁多位，喂，多啲留言啦，話俾我哋聽爭啲咩啊？唔該唔該，拜拜。